日咧就會嚟介紹一個經典嘅角色啊，就係佢啊，八神庵啊！八神庵啊，可謂咧呢個 MK 班嘅模仿始祖啊！男同女啊都唔會抗拒嘅角色嚟噶。咁呢個角色咧，即係到底有咩咁大嘅魅力咧，就可以瘋魔到呢個萬千嘅老中青年男女咧？今日咧就經由佢啊，由內到外啊，一一介紹下啦。經典格鬥遊戲啊 The King of Fighters 咧，拳王94年推出至今咧，有啲嘢超過呢個25年噶啦。咁啊，不過咧，即係要數到即係大家最認知最出名嘅集數咧，就係莫過於呢個96、97同埋98呢3年啦。咁而八神咧就係其實喺KOF 95出現嘅角色嚟噶。咁當年啊，仲拎埋呢個95年嘅 Gamers 嘅最佳嘅角色獎添噶。呢盒咧就係由Big Boys Toys 啊推出嘅拳王98嘅八神庵啊，後面咧就係由水手勇者嘅設計師啊潘汪啊潘哥哥畫噶。咁我哋睇下先啦，係啦，後面啊大個八神啦，跟住呢邊咧就係嗰條八神嗰個 figure 仔咁嘅樣啦。咁而呢一邊咧就係即係一個好型咁樣寫住八神兩隻字啦。咁最尾咧後邊都係啦，當然就係介紹翻即係呢個 figure 呢個玩具係有啲咩特別咁樣啦。咁前面咧仲係呢個結合式嘅設計啦，咁啊呢度就介紹翻八神啲資料啦，咁啊其實可以咁樣又已經睇到個八神啦，咁係啦，咁啊都事不宜遲啦，我哋打開佢啦。咁拆開啦，就係咁多嘢啦。咁仲送咗張潘哥哥畫嘅呢個八神嘅卡添啊。咁今次抬咗啊，唔係，不如話係場景啦，就係沿用翻呢個KOF 98嘅日本嘅 stage 嗰個背景嚟㗎。咁即係呢一個背景咧，其實即係真實咧，就喺日本嘅大阪嘅呢個江板站呢個火車橋嘅底嗰度㗎。咁啊順帶一提啦，咁之前咧又推出過一個草太經咧，咁其實草太經咧隔離即係隔離啦。咁佢嗰個背景咧就係呢個一般嘅另外曲盤嚟㗎啦。呢個八神咧所出嘅呢個女800式八酒杯啊，就喺呢個儲滿氣爆氣時咧出咩呢個 Max 版嘅八酒杯嚟噶。咁啊仲記得咧出呢招嗰陣咧，如果即係你出緊嘅時候啦，跟住咧對方一路退後嘅話咧，你個八酒杯咧就會喺度無限伸延去到個盡頭嗰度啦。咁啊即使咧對方咧擋咗咧都會中啊。咁即係咧其實佢普通嘅八酒杯啦，咁啊其實得一條火柱啦，咁啊即係最好啦。咁啊配合下呢個重腳咧，棘低人哋咁樣，即窒一窒咁樣之後先再出咧，就包保會定到對方嘅型啦。咁係啦，都見到啦。嗰啲火咧就係用呢個透明去做嘅喎。咁就即係唔係透明咧，又邊得佢會可以發光啊？係咪？咁咧我哋咧而家就嚟示範一次，即係到底佢係點樣發光法啦。雖然由 KOF 14開始咧，就係由呢個星野貴紀先生負責八神嘅配音啦。咁但係呢隻 figure 咧，就係沿用翻呢個大家耳熟能詳嘅安井邦彥先生配音噶。最有印象咧，就係即係贏咗嗰下笑聲啦，同埋咧暴走嘅時發出嘅狂妄嘅叫聲。咁多件事聽下先。係咪好靚咧？有聲又有燈啊！仲有咧，八神係可以單獨咁樣拎出嚟㗎。咁咧講起八神啦，咁其實八神嘅設計咧就係喺當年啊嚟講，可謂呢個係最尖端嘅設計啊！咁黑白紅三隻色啦，咁即係俾人個感覺咧就係一啲好反抗嘅顏色啊！再加上呢個一頭嘅鮮紅色嘅頭髮咧遮陰啊，咁白色嘅呢個長身嘅大領喇叭袖啦，呢個底胸嘅恤衫啊，再配上一件咧超短嘅呢個黑色嘅西裝褸啦，咁再加上咧當時嘅潮流元素啊，全部嘢咧，即係都當年啊，都係要啲緊身啊，要啲喇叭闊袖咁樣啊，咁咧而最特別咧就係呢個紅色嘅窄身同埋即係呢個又係呢個喇叭褲腳嘅呢個皮褲啦，咁配上埋佢後邊咧有條皮帶連住咗啊，咁即係呢個咁特別嘅設計咧，哇！真係當年咧真係估你唔到噶，咁即係亦都咧打開咗往後咧，即係有作品咧就會跟隨住佢呢個風格添噶。
咁講翻起啦，其實佢嘅造型咧就即係好似反抗期嘅小朋友啊，咁即係前邊嘅頭髮咧一定咧就當時要溜溜悠悠咁樣啦，咁翻學嗰陣咧個恤衫咧一定咧就唔肯攝入去嗰個褲嗰度啦，咁即係你同埋即係着嘅衫咧就一定係即係紮身啊先至叫做靚啦，咁其實即係呢一種咁破格嘅設計咧，咁當時咧其實就好受啲學生同埋學生妹歡迎啊，咁男嘅就當然咧就覺得佢好有型啦，咪即係要跟風啊扮佢咁樣啦，咁女嘅咧就覺得即係呢種壞壞嘅感覺咧就好吸引㗎喎。呢個造型咧亦都造就咗呢個 MK Punk 嘅存在啊。咁其實 MK 咧咁即係香港旺角文化咁其實呢個字咧就係即係個貶義嚟㗎啦，咁即係指一啲咧即係盲目跟隨潮流啦，但係即係又著到不倫不類嘅人嘅統稱嚟嘅。咁即係咪住先？咁咧就並唔係話八神 MK，咁而係咧之後有好多年青人咧即係都跟隨佢呢個風格去打扮啦，咁即係再加上咧八神佢原本嘅呢個皮帶啊嗰啲 punk 嘅 design 啦，咁加埋咧咁就係 MK Punk 啦。咁講完八神嘅外表啊，咁又講下八神嘅內涵啦。咁其實咧，我一直覺得咧，譬如八神咧係一個傲嬌嚟嘅。咁試諗下咧，你點會追一個對手啊？講到咧恨到想殺死佢咁樣啊！但係即係對手咧有危難嘅時候啊，竟然係出手相救佢先得㗎。咁咧，八神咧曾經表示咧，即係同阿草剃經嘅敵對關係咧，並唔係即係因為佢哋拍隻鯨一族啦，同埋呢個草剃一族咧世世代代嘅宿命歷史啊，同埋呢個大蛇一族之類嘅關係啊，而繼續呢段孽緣啊。咁佢只係咧純粹話，因為佢好討厭草剃經咧，所以就交惡啊。咁所以咧就即係對呢個歷史流傳落嚟嘅事咧就毫無興趣嘅。咁我覺得啊，其實可能咧，即係八神咧，對於自己嘅即係感情意識咧，就可能係比較薄弱啦。咁即係有啲嘢咧，就唔係淨係分中意同埋討厭噶嘛。咁但係咧就冇理由話自己即中意草剃經咁樣去形容，即對方係一個即呢個男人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就應該話咧，佢係在意草剃經咧，即係去形容佢咧就比較適合啦。咁講到八神嘅感情世界咧，就不得不講下呢個 The King of Fighters for Girls 一款咧就拋開所有原有嘅設定啊，即係另開一條新世界線嘅乙女遊戲啊。咁咧其實即係我本身都有玩嘅，咁即係都仲買咗啲周邊咁樣啦。呢個咧色子咧就係要抽幣咁，但係可惜咧就即係抽唔到八神啦，咁係啦，有草剃經，仲有其他角色都有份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啦，嗱呢個另開一條新世界線嘅呢個乙女 game 咧，其實即係佢咧所有角色咧都係單身嘅喎。咁喺遊戲入邊咧，你咧就成為咗Fighters 嘅經理人啦。咁即係所以就除咗呢個主線嘅故事之外咧，咁其實仲有好多呢個人嘅古仔啦。咁即係藉住呢啲個人嘅古仔咧，咁就可以即係知道多啲咧 Fighters 嘅內心世界咁樣嘅喎。咁而 Fighters 嘅性格即係性格設定嗰啲啦，咁當然咧就係跟翻呢個正傳遊戲係一樣噶啦。咁至於八神篇嘅古仔咧，大約啦就係講話你係草剃經嗰隊嘅經理人啊，咁因為咧即係有聽過呢個傳聞咧，阿八神咧又想殺阿經啊，所以咧你本身即係就好驚佢咁樣啦。咁但係咧經過一次意外之後咧，咁八神咧就救咗你啦。咁即係其實咧就仲發現咗佢一個貓奴啦。咁即係大賽完咗之後咧，就話即係要用一個佢嘅身份啊，去獻唱一曲俾你咁樣喎。咁之後咧，即係仲一齊咧漫步喺呢個月光嘅底下啦。咁即係其實終於打開咗心窗啦，就向你即係表白佢對你嘅感受啦。咁藏喺心入邊嘅説話咧，咁不斷咁樣講出嚟啦。咁其實咧，佢即係最後啦，當然啦，就係問你會唔會同佢一齊咁樣啦。根據網上嘅討論咧，就得出啊八神嘅感覺咧就係好酷啦，其實但係份人好真喎，好纖細即係細心啦，好紳士啦，神秘啊，有啲少少天然嘅屬性同埋佢一個小惡魔啊。咁有興趣咧見到 Fighters 嘅另一面嘅話咧，咁即係其實呢隻 game 咧都幾值得玩㗎。如果隻 game 咧即係唔啱你嘅話咧，咁可以試下睇下呢個八神庵的異世界無雙呢套漫畫，咁又係即係另一個世界線啊。
咁啊，係一套咧關於即係97年咧三神器啊合力打敗俄羅斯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咧被召喚咗去呢個異世界打魔王嘅即係八神嘅，即係遇到過一啲趣事嚟嘅。咁啊，故事之中咧，八神咧就即係佢咧遇到好多呢個生活喺即係嗰個世界啦，但係咧其實又覺得佢好熟口熟面嘅人喎。咁劇透少少啦嚇，咁佢咧就喺嗰個世界咧就即係就成為咗一個吟遊詩人嘅職業啊！咁其實的確咧又即係幾襯佢嘅即係夾開兵噶嘛，係咯。咁因為咧佢做過一啲間接去拯救咗成條村嘅事啦，再加上佢即係自身咧可以即係發火啦，即係並唔係經過呢一個即係普通傳統嗰啲咧就要詠唱完咁樣先可以出到嗰啲魔法噶嘛，咁啊即係所以佢咧就好犀利啊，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好多人啦就會慫恿佢咧去做呢個勇者啊，咁啊即係叫佢去討伐呢個魔王咁樣啦，咁啊即係至於喺嗰個故事入邊咧邊個係魔王咧，咁啊唔講。咁有興趣咧，又可以揾下呢套漫畫嚟睇喎。咁而八神庵咧都可以話係眾人嘅男神啦嚇。咁不過八神咧就除咗係型嘅代表之外咧，亦都係呢個官方咧惡搞嘅對象嚟嘅喎。咁最出名啊，咁就係佢Miss X 啊。咁第一次Miss X 第一次登場咧，就係喺呢個Neo Geo Pocket 嘅SNK 嘅 Girls 嘅 Fighters 嘅呢個 game 入邊嘅做一個隱藏嘅人物啦。咁着住呢個成身紫色長裙嘅呢個水手服啦，咁即係戴住個面罩遮住塊面咁樣啦。咁其實咧係因為即係講明係呢個 SNK Girls 嘅 Fighters 嘅即係大賽啊嘛。咁但係咧因為佢係男仔，所以咧佢就即係佢又想參加咁樣咧，就所以咧就喬裝啦。而喺2019年咧就推出咗呢個 SNK Heroes Tag Team Fantasy， 再度以呢個可以操作嘅角色登場啦 ，Miss X 啊，咁咧仲要係即係可以有女體形象嘅呢個娘化八神啦，或者係呢個男性體型嘅女裝八神揀嘅喎，即係有兩樣嘢揀啦。咁當然咧就係連把聲都會變埋啦。除咗 game 啦，同埋漫畫小説度咧，就將呢個八神演變成一個認真惡搞嘅角色之外咧，其實連現實都一樣唔放過啊！喺20年前嘅有一個叫輕鬆廣播劇Neo Geo DJ Station 啊，咁設定咧就係話八神屋企咧就係賣蕎麥麵嘅，所以咧就到今時今日就無啦啦有一個產品咧就係呢個八神蕎麥麵推出咗啊！咁八神咧就即係喺入邊做呢個蕎麥麵嘅師傅之餘咧，仲有呢個我攞住去做呢個外賣仔。佢腳下邊咧仲有2隻貓同狗，你睇下佢哋個樣。真係好少可咧，即係可以有一個角色咧，就係呢個男女通吃啦。咁無論係外形又好啦，魅力又好啦，定係內涵都好啦，咁咧即係總會有吸引你嘅地方啦。咁呢啲咧就係一個成功嘅一個角色嘅設計嘅要素嚟嘅。咁 SNK 咧創造角色咧，其實好多即係都係咁樣啦。咁即係都幾成功啊！咁即係就算咧唔識玩呢個格鬥 game 都好啦，咁其實咧都會對佢哋有興趣啦，咁就即係都會喜愛佢哋噶。同埋今次咧就即係講咗咁多啦，咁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今次嘅介紹咧？咁因為咧即係除咗專門介紹 figure 之外咧，其實咧都好想同咧大家分享下即係唔同嘅 ACG 嘅題材啦。咁藉住即係一啲事物咧就去引申到一個主題咁樣啦。咁講嘅嘢咧就可能資訊性就會即係多啲咁樣啦。咁即係亦都多謝大家繼續收睇啦。咁下次咧我哋又講下第二樣嘢啦。拜拜。